Hello，大家好啊！我係阿東，我今日咧嚟到中心火炬，我依家企緊嘅呢個盤咧就叫做紅聚一品。咁呢個盤咧喺舊年全年啊，只係賣咗幾套樓。點解咧？因為發展商咧一直唔肯降價，都係2萬幾。好多人話佢呢個盤咧一直咁堅挺，其實唔係㗎。呢個係市場嘅一個行為。咁啲客戶咧接唔接受你嘅價錢咧？咁你想唔想出貨咧？你想出貨咧，要跟住呢個市場嘅價錢去行，因為市場係有升有跌嘅，並非佢之前咧賣得2萬3、4、2萬1、2，咁佢依家就可以賣呢個價錢係唔係㗎？唔係一直咁堅挺，我唔認為佢好堅挺。雖然咧呢個紅聚一品咧，你睇下佢嘅小區園林啦，設計得唔錯嚇，包括佢嘅一個管理。呢個樓盤咧已經有4年左右4年左右，佢全部都係現樓。咁佢呢度咧點解我今日過嚟拍咧？就係因為佢平咗之前15,888，我都認為佢性價比並唔高。今日係佢推出咗幾套特價單位，14888就係14,888，遞中收嘅遞中收，我先過嚟拍價。如果係佢係15,888，我都唔過嚟拍㗎。所以咧喺火炬開發區你對呢個博愛里你對富日真誠或者德寶怡高有興趣嘅朋友，順便可以過嚟呢度對比下呢個紅聚一品，因為佢嘅品質佢周邊嘅配套佢呢度咧又近呢個中山站呢個樓盤附近咧有小學、有中學、有高中可以證明到佢喺呢度生活嘅配套係好齊全嘅好齊全。不過喺呢度你如果要去大嘅商圈，就要去富日城或者星豪 COCO， 大概3公里左右。咁呢個樓盤佢依家出街嘅啲貨咧都好靈活。你如果要遞中收嘅，你就係14,888。你如果唔要遞中收，就減500蚊。任何嘅戶型都可以，反正係減500蚊。因為佢本身中收費係唔貴嘅，佢嘅交樓標準同埋質素咧係 OK 嘅。因為嗰啲入伙咗嘅業主咧呢個係佢哋反映嘅我哋依家咧就睇下佢嘅園林，因為佢呢個屋苑咧佢有會所嘅佢有會所佢有呢個游泳池我哋睇翻呢個如果你想入手呢個紅聚一品咧，佢就係咁嘅，因為佢大多數咧係未裝修好嘅，都係無批嘅。咁你如果要買呢個咧，佢就要半年嘅一個裝修時間。呢一啲前邊咧有一個游泳池㗎佢呢個小區咧就係東南亞嘅一個風格，嚟嘅你睇下對面呢啲外立面對面呢個就係佢嘅一個外立面。佢嘅樓距咧，我認為咧係夠闊嘅喺中心你同博愛里同呢個德寶怡高去對比嘅話，對比呢幾個盤嚟睇咧，就係樓距要闊過佢，園林嘅設計咧都唔錯都唔錯所以呢個盤之前點解可以賣到2萬1、2、2萬3、4就係呢個原因，因為佢本身就係高端嘅一設計。下邊咧係一個游泳池，你望下，佢仲有會所嘅，呢個會所都好大。呢個紅聚咧喺深鄉都有一個樓盤但係佢嘅級別咧係完全唔同嘅，咁我哋依家咧就上去4棟嘅20樓睇下佢實體樓因為咧佢3座4座咧，佢可以望穿半個火炬同埋東區。我哋去實體嗰度睇下。不過咧佢110做3房，117都係做3房，戶型設計咧就一般般實用率一般般。咁我哋先去睇下，畢竟依家價錢平咗14,888。我依家咧就喺呢個紅聚一品嘅4座呢度係20樓，係佢嘅一個交樓標準嚟嘅。咁佢呢度咧就2梯4伙，啲走廊咧都比較光猛咁呢邊咧佢2房兩邊係對稱嘅，咁呢邊都係110同埋117嘅。咁右手邊呢度係西邊位走一個防火門，一入嚟咧就有一條走廊呢度都係個走火通道啦。
嗱，前邊呢度咧就係181，然之後咧佢係3房嚟嘅，呢個係飛機戶型。呢一伙咧佢就係117，然之後咧就係橫廳嘅設計。我哋先睇翻呢個啊。嗱，一入嚟咧呢啲門咧佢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咁紅嘴一品呢度咧，你如果唔要帶裝修，1平方就可以減500蚊啊，可以減500蚊。依家帶呢個裝修咧就係15888，嗱15888啊。如果你唔要帶裝修咧，就減500蚊。發展商話啊，我哋睇下呢個廳，呢個廳大啊。嗱，3.75呢度係餐廳、客廳，然之後咧客廳係帶呢個風管機嘅，帶埋呢個風管機。嚟再睇下28個平方，呢個廳有28個平方。然之後呢度3座啊或者係4座咧，高層嘅都可以望到呢啲景嘅嚇。呢個景咧就可以望到火炬同埋東區嘅一個景觀嚟嘅嚇。咁好似火炬站咧，火炬站咧都喺呢度啊，火炬站喺呢度啊，火炬站喺呢個位置，喺呢個方向。然之後咧，呢度望佢對面呢度啊，德寶怡高啊，呢個盤德寶怡高啊，呢度就係最高嘅星河 Coco 啊，呢度係富日城啦，基本上都喺呢度啊。再加上咧，佢依家呢個景觀咧係永久嘅景觀啦。前邊咧，你如果超過15層之後咧，就越過對面啲呢個小區呢個小區要上園嘅嚇。咁我哋睇翻呢個3.8佢呢個6.6平方啊，呢個露台有6.6平方。不過佢呢個景咧係靚嘅，你睇下最望下呢個景嚇。然之後咧，佢呢個係飛機戶型，呢邊係主人房，呢邊咧就2間房啊。我哋睇翻呢度嚇，嚟呢度啊，飄窗咧拆唔到嘅飄窗，嚟望下呢個景觀。8個平方係8個平方，嗱呢個景觀都幾靚㗎 ，OK 㗎嚇。咁佢呢啲咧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咁呢個洗手間咧望翻呢個洗手間，嗱老實講啊，呢個洗手間因為佢嘅門咧喺中間位，所以咧就唔係好用啊。其實入邊啲空間咧係夠嘅，不過佢呢個門咧要開喺中間，嗱係咪阻住啊？係咪阻住我哋啊？阻咗少少阻咗少少，所以咧呢個廁所就唔係好用。嗱，對面呢度咧，右手邊咧，呢度係最細嘅一間房。我睇下佢有幾闊先，4.07，10個平方，都唔細喎，比嗰個房要大喎，比嗰個房要大嚇 ，OK 㗎。不過佢呢個窗咧呢個窗咧，呢個採光面咧佢就細啲，因為佢呢間房咧佢係長方形嘅。你到咗呢度咧，採光會差少少啊，因為佢嘅採光位喺呢個位置，採光位喺呢個位置，其實都唔差嘅。熄咗燈之後咧，採光都 OK 嚇，採光。嚟我哋呢邊咧，呢邊咧就有個欠日式嘅嗰個鞋櫃做鞋櫃嘅，就喺呢個位置。咁入邊呢度咧就係個主人房嘅位置。嗱，呢度係主人房啦。3.163，呢個主人房睇出去嘅景觀咧都係永久嘅一個景觀嚟㗎。呢個主人房有11.59個平方，11.59入邊呢度咧就係個廁所公室分離嘅嚇。其實佢呢啲勾標咧 OK 㗎嚇。其實廁所俾我嘅感覺咧就係佢嘅質素啊，呢啲推拉門啊OK 㗎嚇。包括佢嘅一個尾房呢度啲尾房佢都有做晒嘅嚇，佢都有做晒。嗱呢度望出去咧就係佢廚房嗰個露台嚟嘅嚇，廚房嗰個露台。嗱我哋再過嚟睇下廚房仲未睇嘅。
佢呢個廚房咧都幾闊落下嘅嚇。呢度係廚房嘅位置。嗱，廚房，但係佢依家咁樣設計咧，只可以擺單開門嘅雪櫃，就喺呢個位置，係咪？因為咧，佢拆咗一半嘅露台，所以咧，我哋可以感覺呢個廚房好長啊，好長啊！油煙機啊、煤氣爐啊、消毒櫃啊，都係北歐嗰個牌子，我唔知大家識唔識啊？我啱查咗，我都未見過呢個牌子，反正係北歐嘅嗰個牌子啊。嗱，呢個水喉咧都係推拉式嘅，咁呢度出去咧就啱嗰個主人房嗰個廁所望出嚟咧就係呢個露台。咁我哋再過嚟嚇，嗱呢邊咧就係117嘅雲拼設計，咁呢邊咧就係110嘅，但係兩伙咧兩伙嘅一個門口咧就喺埋一齊，你睇下，好近嚇，基本上連埋一齊。咁我哋一入嚟咧呢個雲廳係有啲人中意嚇，因為咧有一半嘅走廊咧都做喺呢個廳。我哋睇下佢嘅廳有幾大幾闊落先。嗱6.0啊，29個平方，29個平方一樣嘅嚇。呢個空調咧佢亦都有包埋嘅，只有客廳有。房間嗰啲咧都要你自己去做嘅。嗱呢度係117，呢邊咧就可以做雙開門嘅雪櫃嚇，雙開門嘅雪櫃就可以擺到呢度。我覺得呢個廚房反而好用啲嚇，雖然佢感覺會比嗰個110嘅細啲嚇。呢度通風採光位，廚房嘅 OK 啊，好闊好闊嚇。不過呢邊咧，佢嘅主露台咧就係朝北嘅，但係可以望到少少嘅一個山景，望到嗰個少少山景啊。下邊咧就係一個學球嚟嘅。咁你如果唔要近呢個學球咧，咁你咪買嗰個西邊位，西邊位咧就唔會近呢個學球。嗱，我哋睇下呢個露台有幾闊，5.89。9.5個平方呢度嚇，其實都有人入住㗎。不過呢個紅嘴一品咧，之前呢啲業主都買得好貴啊，基本上都係2萬以上嘅嚇。呢啲業主啊2萬以上嘅，所以咧，因為舊年一直冇降到價，都係2萬以上。咁降價咧都係今年嘅呢個月啦，呢個月2月份先降價15888，呢個月先放出嚟嘅，之前都好貴㗎嚇，咁我哋再過嚟嚇，洗手間啦，哇！呢度好闊落㗎嚇，呢個飄窗插唔到嘅，好闊落，空間感咧就好闊嘅。嗱，佢有3個房，117有3個房啊。咁呢個房咧就朝北嘅。9.5個平方。呢度有9.5個平方，然之後最到對面到對面咧，因為我哋依家喺20層，所以佢嘅景觀都好好㗎。你睇翻呢個景觀，啲玻璃咧，玻璃都係雙層嘅間玻璃。呢個房有9.59個平方，9.59個平方。呢邊呢邊咧主人房就係11個平方，唔包嗰個衣帽間。景觀都 OK 㗎嚇，喺火炬同埋東區嗰個景觀。呢個樓盤佢對比咧就同嗰個德寶如高。佢依家咧就有裝修有毛批，因為咧好似德寶如高咧，佢係純屬係毛批嘅。咁呢度咧就有裝修有嗰個毛批可以選擇。咁有啲人咧就驚怕裝修麻煩就可以睇翻呢個紅嘴一品，因為佢都係一個高端小區。呢個盤咧之前咧2萬1以上，有啲係2萬3、4，嗰啲入住咗嘅嗰個業主咁依家咧就係15888近呢個中山站，附近啲配套咧都 OK 嘅，都
生活便利度咧都 OK 嚇，因為有學校啦，有高中、後圖中學都喺呢度附近啊。喺呢度去嗰個星河高校咧，大概都係3公里左右嚇，都要搭車啦嚇，都會搭車啦。所以咧，你如果中意裝修，中意啲樓盤需要質素嚇，喺屋苑嘅花園咧就係景觀啊，仲有呢個屋苑嘅設計咧，花園嘅設計 OK 嘅，管理 OK 嘅，咁就睇翻呢個紅地一版，因為咧佢質素的確係可以嘅。不過呢個紅地一版咧嚇，再講一次就係、你如果唔帶裝修要無批啊，就可以減500蚊。你如果要裝修嘅，佢依家係一口價15888啊，就係一口價。然之後我哋呢個盤咧嚇一樣嘅，回贈3萬5嚇，回贈3萬5你落定嘅時候就回贈啊。咁如果你對呢個屋苑入邊嘅園林咧有要求嘅人啊，就可以睇翻呢個紅地一版，因為佢嘅設計真係好好嘅嚇，包括佢嘅管理啊，佢嘅園林設計啊，係咪？再加上佢依家降咗價之後咧，我相信因為大裝修咧，呢啲品質咧係 OK 嘅，咁我哋就過嚟對比下啦。